今集流行東京我杜如風會帶你遠離煩囂，感受一下日本人平時生活嘅悠閒氣氛。好啊，呢位仁兄大家睇到啦，好勁啊，咁大條魚啊，即刻打電話俾老婆翻去買豆豉啊，爭條能魚食啊！橋底除咗出名炒蟹之外，原來仲出名橋底樂隊㗎。This is life。如果你暗戀咗一個人好耐，但係佢又結咗婚，你就唯有喺呢一度寫出嚟啦。睇唔睇到啊？見到佢就幫我話聲過佢知啦。失傳咗好多年嘅化骨綿掌，原來喺日本重現翻啦！你睇下佢。如果你好想知道點樣用含笑半步釘去化解化骨綿掌嘅話，即刻跟我嚟流行東京。要去二子玉村呢，就要由涉谷轉車搭呢個田園都市線，係田園都市線啊，坐6個站就到噶啦。睇到呢度啦，涉谷，嘟190 yen 一位就去到二子玉村啦。1號月台，記住係1號月台有寫明去二子玉村嘅。Skako Tamagawa。話咁快就到咗二子玉村啦！如果你坐呢個急行嘅列車呢，2個站就到，只要需要8分鐘啫。但係如果你坐咗國停，就要坐6個站，1倍時間啦，15分鐘到啦。二子玉村其實係一個高級住宅區，呢度除咗有好多啱一家大細行嘅商場之外，仲係位於環境優美嘅多摩村旁邊，所以有好多日本嘅年輕夫婦都會選擇喺呢一區度組織小家庭㗎。唔使3分鐘就嚟到呢個青春日劇嘅經典外景場地啦！好啊，呢位仁兄大家睇到啦，好勁啊，咁大條魚啊！即刻打電話俾老婆翻去買豆豉啊，爭條能魚食啊！行前2步轉出去呢，有間好有情調嘅露天餐廳。我帶得你嚟，梗唔係呢間啦，前面嗰間啊！大家睇到我而家，哇！坐呢度，坐喺呢一個河邊，青青綠草。有間西式嘅餐廳係 outdoor 嘅，喺度叫做眼前有呢一個係羊肉肉醬意粉，同埋呢一個係 mozzarella cheese 嘅 pizza， 兩樣都係1600 yen，1600 yen， 即係成嚿水港紙㗎，好貴啊！但係呢，買呢個景啊，唔係買食物啦，快啲食啦，凍啦，好大風啊！但係呢度呢，嘅服務係好體貼嘅，送你呢個毛氈一張，係唔可以攞走噶，即係俾你呢凍嘅時候呢鋪住個身取暖嘅啫，幾好。試下呢一個羊肉肉醬意粉先，出煙噶，呢度凍啊真係。食落去有陣酥酥嘴嘅味，但又唔係好酥 ，OK 嘅。意粉就硬嗰啲，但係呢個羊幾好。如果有腐乳就更好啦，腐乳點羊肉。睇下個 pizza 點啦，個意粉呢就其實係硬咗少少嘅，希望呢個唔會啦。
好味好多。哇！佢裏面有鹹魚㗎，唔係中國嗰啲 Italian 嗰啲鹹魚，調一調味，撈埋呢個 mozzarella cheese 好味。This is good。下次嚟記住嗌 pizza 就唔好嗌 pasta， 呢個好味好多，好味，好味，呢個味。除咗近距離嘅河邊靚景位之外，其實商場上面仲有一個無敵高空靚景位㗎。而家身處喺呢一個高處不勝寒嘅無敵靚景露天茶座，冇錯啦，在下呢就係位於呢個二子玉村高島屋南館嘅9樓。非常之優美嘅環境同埋地方，要得咁靚嘅景，當然價錢一定唔會平啦。呢個嘢食呢，一個餐呢要成2700幾蚊啊，係一個正常嘅一個飯一個餸嗰啲餐呢，係都相當貴嘅。所以呢，就試呢一個 cake， 好大件啊，大件到呢，驚會食滯啊！呢嚿嘢都550 yen， 即係成40蚊港紙啊，好貴啊！但係為咗呢個景冇辦法啦，貴啲都要試啦。呢個叫做檸檬蛋糕，當然我呢種人呢就食慣檸檬噶啦，所以咧就唔介意試呢一個檸檬蛋糕，整得好似好精美咁樣。呢間法式嘅餐廳，法式嘅甜品550 yen， 睇佢貴得值唔值啦。同喺我哋平時七仔買到嗰啲檸檬卷呢係差唔多味道嘅啫，嗰啲就6蚊一件，呢件40蚊。不過呢，你喺七仔食又點會食到呢一個景啊？貴啲都要嚟啦，6蚊呢個就擺埋一邊啦。試下呢個470 yen 嘅士多啤梨 mousse， 好精緻啦，真係 shot 杯咁樣。OK， 士多啤梨味嘅，同喺七仔嘅士多啤梨雪糕3個半一杯嗰啲，都係差唔多味道。俾個提議大家，下次嚟呢度想欣賞呢個美麗嘅風景，嚟呢度鬆一鬆對腳，歇一歇的話呢，淨係嗌杯嘢飲好啦，抵啲。啲嘢食呢，唔好嘥錢食啦。嗌杯嘢飲，睇下風景，慳翻啲錢好過。各位後生仔，千祈唔好以為食煙係一件好有型嘅事，錯晒啦！食煙非常之唔型，而且非常之危害健康㗎。日本政府最近喺7月1號開始呢，就喺所有周街嘅販賣機咧實施咗呢個成人識別系統，等小朋友唔可以隨便咧喺周街買到啲煙啦。嗱，點樣用嘅呢？如果平時咧你就咁入咗啲錢落去咧，就可以撳你想食嘅香煙，咁就自動會跳出嚟噶啦。而家如果你唔夠20歲咧，唔得啦，一定要申請一張卡，呢張係證明你係成人嘅卡，即係你係要20歲以上先至可以申請呢張卡。如果你要買煙呢，入咗錢落去呢，要識別咗攞張卡嘟咗埋，識別咗你係20歲以上先至準你撳。所以呢，平時普通人呢，如果你冇呢張卡呢，就咁入啲散銀落去呢，係撳唔到嘟嘟嘟嘅，咁就等你唔可以隨便買煙啦。咁各位遊客點算呢？對唔住啦，真係以後喺呢啲機呢都買唔到啦，食少兩支啦。如果你真係好想買嘅話呢，只有去返便利店度買啦。不過我都奉勸大家，吸煙危害健康，會引起肺癌、爛腳、肺積水、喉嚨痛、樣衰、醜樣、口臭同埋，總之唔好啦。轉頭返嚟，我會繼續帶你去二子玉村參加呢一個好熱鬧嘅郊野 party。橋底除咗出名炒蟹之外，仲有出名樂隊嘅。This is life。
除咗橋底樂隊之外，仲有橋底美女歌舞團。好靚女啊，紅色白色嗰個，好甜啊個樣。喺呢啲咁多人嘅地方，又到我揾靚仔嘅時候啦！一落到嚟已經俾我發現一個啦，喺我後面戴住頭箍、笑容好燦爛嗰個。OK。如果你好中意熱鬧，又好中意睇靚嘢嘅你，就記住唔好行開啦！個中意趁熱鬧嘅人就記住禮拜日先至好嚟二子玉村啦，因為逢禮拜日咧喺呢一個多摩村嘅河畔咧係有一個好大型嘅郊野 party 嘅郊野 party， 冇錯啦，係有百幾200人同你一齊燒雞翼嘅。橋底除咗出名炒蟹之外，仲有出名樂隊嘅。This is life。呢幾位好不幸嘅年青人係被落咗降頭㗎，同埋佢哋咧應該係中咗呢個化骨綿獎㗎，好慘啊！好靚女啊，紅色白色嗰個，好甜啊個樣。貓舞啊，呢啲叫賣弄性感嘅貓舞。呢班係女子歌舞團嚟嘅，橋底女子歌舞團。好大膽嘅演出啦！呢啲咁賣弄性感嘅演出，其實都唔係好啱小朋友睇。我哋都係嚟返呢一邊，啱呢啲 ladies and gentlemen 細蚊仔嘅大人嘅攤檔睇下啦。呢位先生突然間揸住一個講出我心聲嘅籌款箱啊！我求愛，我都係啊！呢度發現咗有墨西哥式嘅薄餅食嗰啲，好似 taco 嗰啲咧，全部都係自家製㗎，喺屋企整完之後攞出嚟做生意啦。橋底除咗辣蟹之外，仲有呢個 burrito 墨西哥式嘅薄餅食，400 yen 呢個係 smoked salmon 嚟嘅，全部都係自家製㗎啦，喺屋企煮完就攞出嚟賣。走到埋問就焗住話好好食啦，其實就一般正常啦，同阿媽煮嗰啲差唔多，個皮就好脆，啱啱燒起嘅。除咗頭先嗰邊嗰班好不幸嘅中咗化骨綿獎毒嘅青年之外呢，呢邊仲有好多好正常嘅一家大細，係中意禮拜日嚟呢個咁大自然嘅燒烤場度自己透爐燒嘢食嘅。嚟得呢啲咁多人嘅場合呢，我通常第一樣嘢會做嘅呢，就係睇下有冇靚仔啦。一落到嚟已經俾我發現一個啦，喺我後面戴住頭箍、笑容好燦爛嗰個。可惜已經喺度撩緊女仔啦，我冇汗啦。OK， 但係冇我份。睇下有冇邊檔個樣友善啲嘅咧，埋去黐隻雞翼食下先。嗱，呢度真係可以黐雞食啦，但係我唔係好慣咁容易俾人撩到㗎，所以繼續行啦。睇到咧好得意啦！呢度好多人咧將啲 message 寫喺啲石仔度，然之後咧就靜靜雞收埋喺呢笪石地度，唔俾人知。咁幾時先至俾對方知道咧？有排揾喎呢度，等我都寫過先。睇唔睇到啊？見到佢就幫我話聲過佢知啦，放喺度先。
唔知佢會唔會有一日行過呢度釣魚經過見到呢？寫埋電話落去穩陣喎。又到咗超級無聊、騎呢古怪、實用文西新產品嘅時間啦！呢一個係超低能、勁搞笑，但係又好實用嘅大家掃把拖鞋鏟。睇下佢呢個說明先，你可以一路洗碗，一路抹地，一路洗手，一路抹廁所，或者喺個廳度一路捧住杯茶，一路抹地嘅。呢個係主婦嘅恩物，平時做嘢做得好辛苦，抹完個窗之後又要拖地，唉，拖完地啲碗又未洗喎，咁點算呢？有咗呢對拖鞋就可以一次過做兩樣嘢啦。有咗呢一對大家掃把拖鞋鏟，着住佢就可以一路洗碗，一路抹地，一路 send email，一路抹自己嗰個屋企書台底下嘅地板啦。如果你係一個好有愛心嘅市民，好想清潔香港的話，亦都可以着住呢一對拖鞋，拖住你隻狗落街散步，可以一路掃街，一路拖狗，咁你就有機會得到呢個良好市民獎啦。呢一對大家掃把拖鞋鏟嘅價錢係840 yen， 8756。即係60蚊港紙左右，就可以一路拖地，一路抹窗啦。天時暑熱行出街好辛苦啊，又冇扇潑，又冇冷氣，點辦呢？唔緊要，而家有呢一支手提冷氣機，呢一支叫做 Keidai Aircon Mobile Air Conditioner 手提冷氣機。當你行街行到好熱嘅時候，但係又想繼續 shopping 喎，就可以攞出嚟噴一噴，好臭啊！但係真係凍嘅，呢啲空氣係冷空氣嚟嘅，瞬間冷卻，哇，會中毒㗎，好臭啊！唔好擘大口，當你噴嘅時候盡量唔好擘大口，靚晒，不過臭咗。呢支手提冷氣機價錢係600 yen， 40幾蚊港紙就可以攞埋個冷氣機出街啦。不過噴嘅時候記住唔好擘大口，好似我而家咁，唔係有機會呢，有機會呢係中毒而死嘅。呢一支係變聲噴霧。大家有冇試過去卡拉 OK 唱假音嘅時候唱唔到上去呢？有咗呢支嘢就可以變咗你把聲唱到嗰個高音啦。試下先，好驚啊！吸落去㗎，好驚啊！不過唔使怕，呢度寫到明係抗菌，係好清潔冇害嘅，可以安心咁樣將呢啲人工空氣吸入你嘅肺裏面。首先捏住個鼻先，呢度睇到啦。哇，唔得嘅，食幾多㗎要？哇，唱到高音啦而家。歡迎大家收睇《流行東京》呢個節目，好得意啊！試多次先。即刻跟我嚟流行東京啦！即刻跟，又冇咗啦，咁短嘅，吸多啲先。即刻跟我嚟流行東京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即刻可以唱到幾高音都得啦。但係好快冇啦，開始冇啦。一支咧只係可以吸5至到7次嘅啫。而家我咪正常翻啊把聲，正常翻啊，5至7次。1050 yen， 70幾蚊吸7次，好快冇，要好好珍惜呢一刻，變聲呢一刻。又或者如果你係一個12、13、14歲嘅男生，未變聲喎，全班嘅同學都變晒聲啦，
得自一個未變聲，覺得好瘀好無奈。你可以買呢支嘢返嚟上堂，返到學校吸一吸。我大個仔啦，我變咗聲啦，係咪啊？好多女士們都好珍惜佢哋嘅指甲，同埋好中意修甲嘅。有咗呢一嚿 Crystal Nail， 就可以隨時隨地幫自己啲指甲扮靚靚啦。點樣用嘅呢？打開佢係一嚿咁樣嘅嘢嚟嘅，好似指甲錯咁樣。睇到啦 ，You can make a shiny nail in 10 seconds。10秒鐘就可以將你嘅指甲變靚靚。點做呢？就係首先 Step 1用銀色嗰層磨你嘅指甲 ，Step 2再用綠色磨，然之後最後呢就係磨白色呢層。10秒鐘，真係10秒鐘，試俾你睇，10秒鐘就可以變靚靚啦。而家有核突指甲一隻 ，Step 1銀色，跟住 Step 2綠色。Step 3白色，噔噔靚晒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同隔籬嗰隻嗱，同我呢隻都幾大分別。呢一隻磨咗嘅，其他呢啲未磨嘅，真係即刻好 shiny 啊！有咗呢嚿嘢，你就可以一路返工，一路坐喺個 office 度，係咁磨，係咁磨。不停自己同自己係咁磨，咁你就可以磨到成隻手靚立立，自動收晒膠啦。呢嚿嘢價錢係1050 yen， 即係70幾蚊港紙，可以循環用好多次，不停幫自己收甲。Pokemon Never Die！ 下一集流行東京，熱愛音樂嘅我會帶你哋行下東京嘅樂器街。阿姆咪咪吉他，呢個係10大武器之首，隱藏嘅斧頭吉他。我嘅夢想係想成為一位音樂家，喺呢一刻我忍唔住要爆啦！就像奶茶都是豐收，整個是我的。除咗流行曲、古典音樂，我都好耍家噶。我係毛毛嘛，馬毛毛。如果你都好似我一樣流住音樂嘅血，隨時隨地都想爆嘅話，記住留意下一集流行東京。係啦，呢間餐廳呢係會附送啞鈴嘅。哇，好重啊！哎呀，唔得啦！如果你嫌唔夠辣嘅話呢，仲可以配埋呢一支意大利嚟嘅神油嚟嘅，就倒少少落個手度，然之後咧就搽，捽落身度，咁樣，個人就會，你好震啊，個人就會，哇，好勁咁樣，就個 pizza 咧就會辣啲噶啦。拉住手跳舞噶，飲得幾開心。係啦，飲醉咗啦，好明顯呢一班好不幸嘅年青人係被落咗。呢幾位好。等等，嗱，而家聲音係冇經過處理嘅。如果你下次有機會俾人訪問嘅時候，又驚人認出你把聲，又驚俾人認到你個樣呢，你就可以買呢一支嘢嚟吸一吸，吸咗先至接受訪問，就認唔出你把聲噶啦。哎呀，不過冇咗呢個藥遮住個樣添，認唔到我啦。